天籟之音。哇喂！咁係我都要揾個4個字讚下你。你每一次講天籟之音嘅時候，我可以讚翻你咁樣。你嗰個諗下先，又發生咩事？即係喂，主角係你啊！熟女啊嘛？主角係你啊，唔係我啊！真係啊，唔好調亂咗身份嘅。OK 嘛？哦，係低調啲。其實我哋中三好多位靚女嘅，只不過我哋坐喺嗰度，有啲戴帽咁樣，好低調咁坐喺度。同聖誕有關嘅歌啦。之前咧，我哋唔係出咗一個我哋 Eight Wonders 嘅 CD。咁有咁多 fans 出現，我相信個個都好感動，因為有佢哋嘅出現，所以就有你出現。係都有你出現，有你，好多位你出現。咁接落嚟呢首歌就唔使介紹啦。係。頭先已經介紹咗歌名啦嘛，歌名係咩啊？好。咁啊，幫你介紹完啦，送俾大家。今日我哋轉咗少少 style 俾大家，獨唱版，好似冇喺公開場合唱過獨唱版。需要大家陣間同我一齊唱好唔好啊？一齊俾我啲掌聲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你要搶咗呢個 like。冇事。有嘢講啊，隨時拎我手上嘅咪。我第一次咁近嘅距離，睇到博喊住，冇事 OK， 你唔好搞喊我，我今日 MC 嚟㗎。對唔住 ，OK， 都有啲小 OK， 唱完就係咁，俾多啲掌聲博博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 ，OK 啦。其實今日咧，除咗啲 fans 之外咧，咁我哋啲同學仔都嚟咗現場，不如我哋請佢哋上嚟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哋影張相㗎喎。我哋介紹下獎又抽完啦。現場嘅嘉賓啦，係啦，應該都齊嘅。係，仲有喺趕嚟，仲有㗎。係啦。我哋介紹住搭車嘅先，陣間嗰啲行路嘅，我哋陣間介紹。OK， 好啊。從邊度開始？我哋從都得，我揀啦。係。咁啊，從我哋嘅大聲開始啦。係啦，偉倫師兄，郭偉倫，我哋中三嘅大師兄。下一位，我介紹啦。係嚟啦。我哋嗰陣紅組，係你嚟啦。係啊，我哋一齊合唱歌嘅，大家應該估到啦吧？係啦，歡迎我哋嘅粵語曹於。咁下一位咧，依然都係我哋紅組嘅姐姐，係啦，阮麗莎，掌聲！我愛婉婉，我好想同大家講，我覺得比賽完咗之後，婉婉一直都好努力。然後我12月14號去睇德哥、婉婉同埋 Sean 佢哋嘅演唱會，令我見到佢哋每一個人嘅成長同埋進步，好開心，即係好快樂嘅一件事。一齊努力啊！我哋時間過得真係，我覺得有少少快。慢係嘛？快啊！係啊，哦好。係啦，咁仲有啊，阿媽，因為靚女行入嚟。邊位啊？你咁閃未見到咩？梗係你介紹啦。靚女，我哋嘅 Connie 後正姨，歡迎正姨，歡迎，多謝大家嘅到嚟啊！諗咗好耐，今次要唱啲乜嘢歌送俾大家？除咗係大家冇聽過嘅，然後都有好多我中意嘅未唱過嘅好多女歌手嘅歌啦。呢一首歌係。喂，睇好。